嘅時間會係點樣？我哋講咗 set up team 先，因為咧其實我哋最主要單間做好多導賞員嘅 training 嘅。咁講咗 set up team 嘅先咧，就係、我哋咧會係18同埋19號啦 set up，我哋早15分鐘去到場地，係9:45。其實成個 set up 時間至到大概最遲去到6點咁樣啦。咁樣想大家穿着嘅服飾咧係輕便嘅，女士最好唔好着裙啦咁樣。咁希望咧大家咧去自備水啦，同埋嘅午餐嘅，因為會係全日嘅工作啦。咁如果屋企有手套嘅，就最好帶備定手套，有鉸剪同埋戒刀嘅話，都可以自己自備咁樣會好啲嘅。係啦，我哋會有供應嘅，不過我驚到時會有好多冇報名而又出現嘅volunteer 嚟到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俾佢哋用咁樣啦。咁呢一個咧我哋嘅地點咧係喺HKUK Community Centre 嗰度嘅，咁咧就係喺 Kingston 嘅，咁有個地址你 register 嘅時候已經有㗎。咁其實喺嗰個正門或者成座 building 咧，其實咧你就會揾到我哋嘅出現嘅，咁我哋到時咧就會集合咗之後，我哋就會入去個場地裏邊啦。係啦，咁我哋可以跟住我報告埋呢一個導賞員先。導賞員咧，我哋會早少少到嘅，因為我哋其實每一日無論係 set up 同埋導賞員咧，其實我哋會由詩歌敬拜開始。咁然後我哋一齊去由敬拜開始去侍奉上帝咁樣嘅。咁我哋咧就會19號咧，記住導賞員咧，其實我哋有個 rehearsal 嘅，到時就真係有晒成個 set 喺度，我哋睇住晒所有工具去做呢一件，即係做個導賞咧，其實就會更加好。今日我哋只係會用圖像去顯示俾大家去睇。咁義工最好咧就係9點半去到場地嘅，因為我哋咧去到仲要登記咗你哋係咪真係有幾多個人到咗啦，我哋要分配有唔同嘅 team 啦去做嘅，因為我哋會 pair up 兩個咁樣去做，咁會係最好嘅。咁地點都係 HKUK， 咁如果有啲咩事，無論 set up team 同埋volunteer 都好，任何事有呢兩個電話就會揾到我太太 Sherman 啦，同埋我嘅。咁我哋到時全時間我哋都會係喺度嘅。好，咁我哋 total 咧，其實咧就有三個層數。我哋冇擺到個地爐喺度，因為地爐咧只係一個 refreshment 同埋係一個做一個工作坊嘅位置。咁而家俾 set up team 見到，或者大家個導賞員見到嘅時候，成個流程會係點咧？其實有兩個門口嘅係 HKUK Community Centre 裏邊。正常大家去過嘅入口喺呢一度，但係今次我哋第一次嘅入口就會係喺呢度。你望向嘅應該係左邊咁樣嘅一個入口嘅。咁我哋入咗去會同嚟嘅參與者，我哋會做一個點名，然之後我哋會有個安靜區，我哋會做一啲呼吸法，等大家嚟到好趕嘅時候做咗一個安靜，然之後先至正式進入去場地嘅第一個展區，咁樣去入去嘅。咁呢一個係第一個展區啦，咁等陣間會講第一個展區係啲乜嘢。咁因為有翻譯，我哋等翻譯都幫手講咗啲嘢先。然之後第二個展區我哋係會孭十字架嘅重量，咁就會入到嚟出到嚟呢度啦。然之後就會去第三個展區。然後會去到第四個展區之後，穿過呢度，我哋就會上層。上層就係1樓，1樓會有分展區5、6，然之後7，然後有一條隧道去穿過去，然後去到最尾第10個展區。喺第10個展區嘅時候，我哋呢度有條樓梯會落翻去地下，再落去地牢，咁呢度就係室外嚟㗎啦。咁成個流程嘅行就係會係咁。對於 set up team 嚟講咧，所有嘅格仔其實係紙箱，我哋會用全個紙皮箱去做一啲間牆，
去一入到去，我哋會去咗一個完全紙皮嘅空間，等人哋入到去嘅時候有另外一個感覺，同出邊嘅世界唔同。咁然後經歷咗一個安靜嘅時候，就更加帶佢哋入到去一個好不一樣嘅世界裏邊。其實我哋想去帶翻去一個古羅馬嘅地方，因為我哋第一句對白帶入嚟嘅人嘅，你就會講係我哋會翻到去古羅馬嘅一個審判場所，去審緊一個係咩嘅案件咧？就係一個國家安全嘅案件咁樣。好，大家有冇問題先 ？set up team 嘅人有冇問題先？咁如果有問題咧，就有可以去阿 Nick 嗰度去問佢啦。咁如果你想留低嘅話 ，set up team 可以繼續留低去聽埋成個流程。如果唔係嘅話咧 ，set up team 就可以離開先嘅。咁但係梗係歡迎你留低啦。咁如果你我留你做嘅，你可以離開先嘅，係啦。一個好想留低嘅，你可以繼續。好，個個都感動到喊啦，好想多呢個專家嘅係啊！好，我哋就去到第一個展覽嘅場地啦。我哋最主要係由視覺為主嘅第一個展覽嘅場地，可以睇下段片先嘅。會由一個咩口水嘅場景去到裏邊咧，其實有好多不同嘅電視機裏邊閃動着一啲字，就係講緊嗰一個法院裏邊講緊一啲嘢。例如等陣間你會見到，其實琴日 send 出咗個 script 俾大家，就係有啲不公不義啦，寒蟬效應啦，一個國家有兩個制度啦。我哋可以睇到個 screen 嘅，個 script 咧就喺呢度㗎啦。咁咧，我哋就會有我哋大家會示範一次我哋點樣去講呢一啲嘢。咁其實我哋睇下呢一個 script 點樣去解讀先。第一，佢會有裝置一啦，佢不公不義啦。個主要講緊嗰一個目標人物咧係一個人嘅。即係我哋未會將基督講咗出嚟先嘅，因為我哋想俾多啲未信嘅人去接觸，我哋唔會咁快脆就講咗信仰喺裏邊，我哋當一個藝術展覽先。咁喺裏邊，我哋會講到煽惑群眾、分裂國家。呢一啲嘢我哋需要去預早去睇一次，背好咗最好就。但係我哋當時我哋都會有紙皮嘅印咗嘅一啲貓紙，我哋叫呢個貓紙啦。我哋會每一份，你做個 tour guide 嘅時候，我哋會俾一份你嘅。好，咁我哋就要揾阿 Nick，我哋去做一次我哋點樣去到第一幕，我哋會點樣去講呢一啲嘢。我要做完啦。好啊，好啊。你係做想完。係。好啊，咁嗱，假設咧，我哋而家咧就會係有個場地啦。咁咧，我哋未入到去裏邊嘅，咁我哋會同參與者咧喺個門外邊咧會去排隊，然後會入去一個頭先所講嘅一個場地裏邊啦。即係我哋未入去呢度裏邊，未入去嘅，我哋喺出邊排隊嘅時候，我哋就已經同佢講咗，頭先個 script 裏邊就係講呢一個，我哋要安靜，我哋要好靜，我哋要好嚴肅。因為我哋而家入去嘅地方係審理緊一個
國家安全嘅案件，我哋翻到去古羅馬裏邊，咁其實就係已經係開始咗我哋嘅對白㗎，就帶佢哋進入去，等我哋安靜一下，知道入去裏邊做乜嘢。然後入到去裏邊嘅時候，我哋會等佢哋去到參觀，去到望下呢一個場景裏邊一啲字。咁然之後，我哋就會突然間地會去講一個對白啦。煽惑群眾，分裂國家，有罪，冇罪，有罪，冇罪，有罪，冇罪，究竟係是非黑白？真假，沉默，一個國家有兩個制度，宗教制度，天國制度、國家制度，天國制度，宗教制度，究竟係是非黑白，定係真假？寒蟬效應，寒蟬效應，有罪，冇罪，有罪，冇罪。有罪，佢自認猶太人嘅王，有罪。呢一個就係佢特取，然後其實我哋要預咗入去夾定咗呢一啲嘅對白。即係如果我哋 pair up 咗之後，我哋就會夾定咗呢一啲對白。我哋點樣講？其實最緊要嘅，你哋唔使擔心，冇錯嘅，因為唔好講粗口就得，係啦，冇錯嘅。你講咩都得嘅。因為你只要跟住佢講，我哋冇一個次序。你見到我無端端頭先彈咗個呢度冇嘅天國價值，因為我記得翻我寫落咗落去咁樣。同埋係我哋會講嘅就係、一個國家即係有兩個制度，就算而家都好有地上嘅制度，我哋都有天國嘅制度。我哋係想帶俾人哋知道，我哋係要跟天國嘅制度嘅。我睇你想講單講專政，嗰啲豬落去天國制度。咁個場景係突然間變成一個 drama play 嘅，要帶到啲群眾好似翻開古羅馬，去到將會去審訊嘅耶穌，咁係不斷咁去等佢哋嗰個嘅心理狀況入咗去，咁所以係會嚴肅啲嘅。但係到時唔係啦，如果譬如你到時阿朱話好多小朋友嘅，咁當然你要就翻，唔好突然間我哋先咁大聲嚇死佢哋啦，咁令到佢哋有心理準備咁樣。係，同埋其中一個 screen 佢講緊嘅係現在、過去同埋將來。其實呢一個整個展覽其實有好多好 key 嘅 items 嘅字眼，例如就係現在、過去、將來。過去發生嘅事，現在都發生緊；現在發生嘅事，將來都會發生緊。但係我哋過去嘅嘢，我哋就會重演翻呢一幕耶穌受苦受難。現在嘅話，我哋就會不停去思考、期待個盼望。然後將來嘅話，其實我哋就期待緊主再來。其實呢一啲係一啲好核心嘅嘢喺成個展覽裏邊，我哋會重複地見到嘅。因為我都想講多少少每一幕嘅理念俾大家知道，咁你就會更加清楚地去知道點解會去創作呢一幕咧。咁如果你係香港人，你完全明白頭先嗰啲意思啦，係咪？暫時冇問題。係。Sorry，我可能頭先 miss 咗少少，因為我記得阿展你講話，即係 before 入 Sense One 嘅時候會有一個默想安靜嘅區域咁樣啦。咁我 get 到你嗰個意思係，即係大家即係當進入咗 Sense One 嘅時候，其實就大家入咗個 drama set。但係因為好多 visitors 啦，咁佢哋未必會覺得好 ready for 我一嚟到就有一個咁一鬧嘅，即係一個好嚴肅嘅場景入邊。咁我想問，可能我 miss 咗嘅係其實會唔會喺before 入 Sense One 嘅時候，其實已經有一啲 preparation，即係佢有一個心理準備，我唔係嚟到一個，即係因為可能有啲人佢
會 expect 話我唔係嚟到一個好 chill 好復活蛋嘅場景，但係我冇諗住入到一個咁 serious 嘅 set 入面，可能會有少少嚇親，或者係佢會覺得第一時間會有啲排斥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可能有少少 preparation，可能有啲 reading 或者係我唔知，即係有啲 preparation 係可能幫佢啦。OK， 我哋而家即係好似先你咁講，我哋而家咧就進入一個古羅馬或者一個我哋係一個空間，咁嗰個空間係點樣？即係會唔會有一個咁樣嘅 transition，即係我一入到去 sense one。呢個我哋而家係做導賞員同埋一個協助。咁你頭先你問嘅問題咧，我哋會知道要做嘅，因為咧其實喺個安靜港裏面咧，長期會有個 helper 會喺嗰度。佢包括講咩咧？會包括要講解，即係陣間會面對可能會有閃光啦，會有聲音啦，會有啲可能會有唔熟嘅情況啦。要講就係譬如有冇 energy 啦，會有冇一個逃生嘅出口喺邊度啦，講晒呢啲咁嘅統計嘅。咁所以都會帶佢安靜嘅時候咧，都會令佢即係如果佢知道佢已經會將佢進入呢個場景呢個係一個好 serious 嘅。咁所以我諗要我頭先講啦，即係如果你嗰 group 係一個重大嘅，全部都知道㗎啦啲咩事嘅，咁你可以真係好少少蚊飛。咁但係如果小朋友比較多，我哋都會驚佢嗰下啫，係啦，唔係喎，咁突然間衝走喎點算？咁可能慢慢去處理嗰個嘅 intensity， 同埋頭先我哋講好快，你可以長時間嘅安靜都得，即係佢哋因為會周圍會望啊，周圍睇啊，到時會有刑具，啱都唔同刑具俾佢摸，即係嗰個我哋可能會 stay， 可能一 stay 5分鐘至7分鐘喺嗰度，可能俾佢無啦啦喺度玩下玩下嘅時候，跟住就開始講你個 script， 跟住之後先慢慢去做。頭先啲 script 真係可以講得好慢嘅，同埋我哋講多少少就係安靜嗰度咧，其實我哋會用翻一個呼吸法，咁就係七下嘅呼吸法啦咁樣。咁但係裏邊嘅時候，我哋會有真拿達香膏嘅味道。真拿達香膏嘅味道，我哋就係想將成個最美好嘅呈現俾上帝，就係真拿達香膏嘅意思咁。其實呢樣嘢都係交俾我哋相信聖靈係會感動嘅，都係嗰句。咁咧就係你可以用自己嘅語言，即係或者自己覺得講得去更加令人明白嘅。其實嗰一個意思大概我哋俾咗個意思，你真係可以用你中意覺得嗰個字啱啲，你可以去帶佢講，因為呢一啲其實就唔係經文，但我哋會有講經文嘅，就梗係要讀正嘅經文嘅。即係其實有經文。我哋會遲啲會有經文。嚟一路落去，我哋會有經文，但係呢一啲就呢啲字眼就係有人中意用region， 有啲人中意用 state， 咁一個國家兩個制度，呢啲你哋 one country two system， 有人用第二個形容詞係 OK 嘅，你只要。因為我理解咗就係當一個人去一個場嗰度即係咁跟住有個人講幾個字嘅英文，係好難將即係一個話同埋幾隻字喺咧成個字嘅中心意思㗎。其實都係咁講，我哋俾一個想像空間佢。其實我哋中文我哋都係講緊幾隻字，其實都係佢，我哋都唔會講得好白。我哋就係想佢有思想，佢諗咗其他嘢冇問題，你諗其他嘢，呢個就係一個藝術裏邊嘅想像空間。但係我哋亦都會有經文帶佢一啲嘢，咁亦都係會有個框架咁樣。其實都係唔係限制語言，即係譬如你見黑白其實 black and white， 如果你話係 true or false 或者係其實係冇問題。即係我覺得你頭先問嘅問題好好嘅地方就係點樣可以拎噏到佢哋知我哋香港情況底下又拎噏到啊嘛。咁譬如我會諗到好多嘅，即係其實都大家可以發揮你哋諗法，即係譬如而
家去戰爭日啦，可能傷亡啦，會唔會去突然間講 revolution 啊？即係有啲可能會拎up到現況多啲，等佢知道多啲。當然我哋係長期嚟嘅，咁所以我哋又唔想好白咁講係耶穌係呢一個場景裏邊，後尾會講嘅，但係呢一個係等佢 feel 嗰個嘅嗰個 vibe。咁所以你可以中間講好多你想像到切合到個場景，又可以 relate 到而家嘅冇問題。最緊要兩個 script 係第一個 script 就係我哋入咗嚟呢一度，最尾 script 就係猶太人嗰度，跟住嘣嗰兩個飄嘅啫，其他所有嘢你可以自己諗。咁喺呢個位，我就諗緊會唔會可以整，即係喺安定區入邊有塊類似波咁樣嘅聲明，就話以下會好嚴肅啊，同埋會可能有啲字眼就會俾咗一啲定義佢先，咩叫一國兩制，咁佢起碼唔係第一次聽，佢喺個安靜區入邊佢已經知道咗大概個意思係點，你入去再講嘅時候，佢就會呼應到咯。我哋每一個展覽都會有一個解説係關於嗰一個展區嘅內容嘅，咁佢哋行過其實可以睇到嘅。咁每一個展位都會有嘅。好，咁有冇問題？咁我哋去第二個位啦。第二個位其實就會係有好多聽覺啦、觸覺啦嘅感覺喺裏邊嘅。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呢一組內容咧，其實就大概會做咗喺個展區嗰度，我哋會吉咗喺度，但即係嗰啲參加者係可以去睇，你都可以話俾佢聽，你就可以睇呢個內容，然後再進入個展區都得嘅，係啦。咁其實我哋就係兩個導賞員會帶住嗰15個人，就會去經歷呢45分鐘，係你要負責嗰45個人，所以你要好留意到每個人嘅感覺。如果佢哋有啲好特別，突然間有人真係會喊㗎，佢哋去到頭先嗰個展區就已經喊緊，去到呢度根本係控制唔到佢哋，即係個感受到個重量。咁我哋可以即刻揾人嚟即係協助去一個安靜啲嘅位去等佢休息啊，或者有冇咁嘅需要都可以嘅。所以我哋都要留意每個參加者。咁去到呢度就係十字架嘅重量啦。咁我哋真係到時場景，我哋會有兩棵樹，我哋鋸咗喺度。喺香港嘅時候，嗰個木係戒得好靚嘅，但係嚟到呢度，我哋係揾原木，因為其實我哋亦都再揾資料，相信就係當時唔會真係整一個咁靚嘅木頭俾你，佢係好咯。根本唔需要打磨，就俾佢耶穌去用㗎啦咁樣。咁同埋個長度、重量係按照翻大概當時嘅重量同埋長度嘅。仲有我哋今次孭嗰個咧係橫嗰個木，個十字架橫嗰個木，係啦。咁嗰個大概咧就係1.8米至2米左右咁樣嘅長度同埋重量嘅。大概幾重？1.8米至2米，係啦。幾重？幾重？大概50幾60 kg 咁樣咯，係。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有我哋就會開始都係。係咪有個演員孭住？唔係，你過嚟同我孭起嗰嚿木。跟住你揾其中一個。係。唔係。冇錯。喺個佢哋參與者去其中一個，而你係指明。係你睇下邊個友善啲個樣啦，梗係咪？叫佢哋。唔係，但係都有可能係好多人好想去參加，咁所以睇個反應，如果有人話仲想去孭嘅，可以嚟多處。我哋有經驗就係每一個人都想孭嘅，或者有一次就係有啲就係多數嘅就係1-2個人想孭咁樣。咁但係如果你有時間，然後你又覺得佢好有興趣嘅時候，你真係可以邀請每一個人都去試。但我哋入到去就會見到呢度有個木頭，大家可以隨便睇，然之後睇到靜嘅時候就話：你過嚟同我孭起佢，背起個十字架，用一啲少少似又唔係嘅基督教語言啦，我覺得即係對一啲參加者會係好嘅。咁樣你孭個十字架嚟試下咁樣，你過嚟孭十字架咁樣。咁然後我哋就會我哋 band 一次啦，係咪？係咪啲人咩？邊個咩？你
出嚟孭起個十字架咁樣，咁你就佢即係出嚟啦，咁你就孭起個十字架啦咁樣，你就你係導賞員啦，我係 helper。係。咁我哋就會有人會，因為好重，我哋會幫佢擺上膊頭。咁有條毛巾咧係俾佢墊住，費事佢整污糟件衫。咁佢就孭住咗啦。咁又好，你向前行，咁佢就向前行。導賞員係啦。當時當刻，你哋會為佢做啲乜嘢？點解唔幫佢？其實係問緊周邊嘅人。你坐喺度做咩啊？睇 show 啊？你而家身體其實俾人邊緣，佢好重啊！你好痛，然後嗰個冠冕帶住咗啲眼淚、啲汗同埋啲血係會滲住咗落你隻眼度。你睇唔睇到前面嘅路？你繼續向前行，你跌倒咗3次啊！你跌倒咗3次，仲點樣唔翻身？點解你哋唔幫我？都唔幫佢嘅。佢入城嘅時候，你哋歡呼嘅喎。一啲好緊要嘅字眼就係例如背起嘅十字架嚟跟從佢啦。呢啲嘢係可以不停喺呢度，我哋兩個係可以不停去講嘅。首先，我哋會令孭緊十字架嘅人，佢會幻想翻。佢成個背脊係俾人鞭打咗，好損晒，流緊血，然後會話俾佢聽，佢有帶荊棘嘅冠冕，然後佢會血同埋汗係會醃住咗隻眼，等佢自己幻想一下佢而家嘅身體嘅狀況，亦都俾側邊嘅人去聽到，其實佢嘅狀況會係點，同埋側跟嘅人多數都係企喺度外企等緊㗎嘛，佢等緊再嘗試咩十字架，亦都俾佢試下佢喺個角色嘅時候，你係點？假如你係門徒彼得，佢係跟住晒耶穌成個過程，你可以加落去嘅，即係當時嘅如果你做導賞員嘅時候，其實所以你要翻去温下書，鼓勵大家睇翻4福音裏邊。因為你睇一個福音書係講唔晒㗎，因為裏邊係由約翰好多嘅資料，路加有啲資料，馬可就比較少啲。你一路睇嘅時候嗰個對比，咁然後湊翻成個故事出嚟咁樣。咁你去帶佢哋去進入啦，係啦，你可以講翻。咁彼得，你喺度睇住耶穌，點解你唔去幫佢？你係咪驚俾人拉？你3次不見佢？咁你可以去做呢一啲喺個即時，所以冇錯嘅。只要你係去熟讀個故事，你可以講一啲字眼出嚟。不過我哋只係想加啲 drama 啲嘅元素，用一個語氣，用一啲方法去令佢容易啲進入。頭先我用嘅方法係辱罵、羞辱啲群眾嘅。咁你可以想像個場景，你想係點樣做？因為其實我哋想就係孭起十字架嗰個嘢，即係佢想像佢嘅耶穌，去感受嗰個重量，幻想佢流晒血嘅時候嗰個嘅場景啦。其他人我哋想去幻想緊當時你係群眾嘅時候，你有咩場景？即係你可以話你會好驚啊，係咪啊？一步到你，你可以用唔同嘅方法入去帶入去嘅。咁我會講莊子1同2咧。個 drama 嘅元素會係多好多嘅，所以唔使太擔心。去到第3開始冇咁多 drama，係啊，所以講要做到尾好攰嘅，我哋係啦。我想問，如果express 應該個 group 大部分人都係會得入太嘅字啦，咁但係 what if 大家熱心群眾衝去幫佢搬咪由佢一齊搬咯，係啊，一齊俾佢搬咯，或者你可以 stop 佢㗎。你點解要搬啊？下一期就到。你可以用任何方法去啫。因為我想知其實可能會係大家個主要想個參加者 experience 嘅係嗰種重量啦，嗰種被污染啦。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就如果當有一紮熱心群眾嘅時候，其實我哋就 stop 嗰啲。冇錯，冇錯。幫咩幫？我叫你幫咩？係啊。即係嗰一種係咯。係啊，你係入大有嘅我哋。
好啦。係啦，去到第三個位咧，一入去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會有一個展品咧，係會講翻釘十字架。我諗大家都知啦，即係其實好多圖像都係釘喺手板，但係其實係釘喺個骨度啦咁。咁我哋可以解釋俾觀眾嘅時候就係話，其實真實嘅把釘嘅長度同埋個粗度，我哋都揾咗類似嘅咁嘅釘。其實個長度同埋粗度都差唔多嘅。咁真實嘅釘喺個位置係喺邊咧？就係喺而家呢個骷髏骨頭擺緊個位。當你釘起十字架嘅時候，你每一下吸氣，你都要用全身嘅力去吸一口氣。你呼氣嘅時候，亦都係個重量會令你跌翻落去。每一下呼吸都係痛楚，個痛楚咁就令佢去 feel 呢個痛楚。然之後就可以帶佢哋去個木頭嗰度，將個錘仔同埋嗰把釘去遞俾佢哋。然之後你試下釘嗰個木頭咯，咁啊，你俾佢，你遞俾佢，你好慢地去遞俾佢，你好慢一個一個釘同埋錘仔去遞俾佢。咁佢哋真係可以去釘嘛？係啦，咁呢啲就係大概嘅一啲內容啦。然後我哋就會講釘死佢，釘死佢。咁係其實係喺我哋專輯，因為其實佢哋只係釘啫嘛。咁我哋就話釘死佢，釘死佢咁。咁由當佢哋釘得好興起嘅時候咧，有啲人咧真係好大力咁樣揼落去嘅。我哋之後要將把釘要掹翻出嚟。咁揼到2-3下入咗少少嘅話咧，你就好揾啲語言去停止佢啦，就係點解你要釘佢啊？人哋叫你釘你就釘㗎啦。點解人哋叫你去做你就做啊？你知唔知你釘緊呢個係邊個啊？咁去帶佢思考，亦都係即係俾佢經歷咗就算啦，唔好真係揼咗落去。有啲揼到把釘入晒去咧，我掹唔翻佢出嚟咧。其實我哋釘得60零70支好貴嘅，啲釘喺香港揾翻，係啦咁樣嘅。咁我其實問佢就係、最尾我哋完嘅時候就會講一句釘死呢個人嘅，冇耶穌啊，有一個人 ，OK， 有一個人，你釘死呢個人，你有份，我都有份，你嘅罪有份，我嘅罪都有份去釘死佢。點解你頭先人哋叫你釘你就釘啊？咁你做一個疑問俾佢嘅，你可以用你嘅即係語氣啦嚇。你可以用一啲好嚴厲，或者有一啲好 soft 啲都得。我淨係想帶俾佢思考啫。呢一個你有份我有份嘅呢一樣嘢，其實都係 relate 之後有一個展區嘅。所以呢個有份呢一句係好緊要，因為我哋嚟緊會話耶穌個愛每一個人都有份，佢每一個人都有份釘死佢，每一個人都有份領受佢個愛。所以其實呢一個係一個關聯。去到第4個裝置，點解會有個咁樣嘅裝置喺度咧？有冇人知道呢個係咩嚟嘅先？係啊，開嚟，係啦，係一個古羅馬嘅以前嘅一個廁所。咁我哋入到去就會講啦，你可以睇翻個 script 咧，佢咧就會係點解會有個廁所喺度嘅咁樣，咁就會解釋啦。呢一個廁所咧係一啲大型娛樂場所，例如 theatre 咧裏邊咧。啲大官貴人、有錢嘅人咧，去完廁所之後，當其時冇廁紙㗎嘛，就會用呢一個蘆葦同埋一個樹枝去做成嘅一個如廁後要嚟清潔嘅一個工具。然後之後就會用酒同埋醋咧去做消毒。咁就會解釋翻呢一個嘅嗰支棍係乜嘢。
咁其實嗰支棍係咩咧？咁然之後我哋又會再繼續推演落去，話俾你知嗰支棍係乜嘢。係啦，咁然之後就有經文㗎啦，因為聖經佢裏邊有兩個出處，都係講到呢一個尖蘆位嘅嗰支棍係要嚟做啲乜嘢，同埋有出現過去嘅。咁你就可以讀，即係導賞輔助導賞員就會去講呢一段經文啦，咁樣。咁亦都係啦，喺呢一個展覽裏邊就會有一個簡介係呢一個展區做緊啲乜嘢。我哋請咗歐維米博士幫我哋佢亦都有一篇文章係專講呢一個研究嘅。咁係啊，佢就好好地幫我哋寫咗一啲內容喺裏邊。咁嘟個 QR code 咧就可以睇翻佢整篇文章嘅內容。跟住都係一個視覺為主啦，咁去睇耶穌被釘十字架嘅一個場景。但係到呢度咧係會 blur 咗啦，即係其實係有 pixel 咁樣格仔閃動咁樣嘅個 video 咁樣嘅。咁其實係講緊一個羞辱，其實我哋講緊一個係最大嘅羞辱就係其實耶穌係赤裸㗎，佢哋成日好多相咧都係耶穌有塊布嬲住咧，其實係冇㗎。咁呢一個羞辱喺裏邊，同埋我哋就會喺個 script 裏邊度就會問啦。我哋入到去點解打咗格仔嘅？咁就將頭先嘅內容講翻出嚟。點解打格仔嘅？其實唔係㗎，係真係赤裸㗎，所以我哋打咗格仔嘅。咁樣你俾嗰啲圖畫呃咗好耐啦，咁樣。咁然之後，輔助員咧就會去攞一支頭先用嘅廁所棍咧，就會懟俾佢㗎。咁其實就係爭醋俾耶穌飲嗰個醋，就係嗰支棍啊。咁就係其中呢兩個羞辱，將佢個意思講翻埋一齊，就係、其實個廁所棍、廁所我哋專登嘅 set 係有意思㗎，就係、嗰個廁所棍去俾佢去上醋咯，嗰、個係一個羞辱嚟嘅。咁然之後，我哋亦都會做完呢樣嘢之後，我哋就會有個 question 會問大家，就係、耶穌嘅門徒去爭大，話要喺耶穌嘅左邊同右邊，佢哋而家死咗去邊啊？咁樣，咁究竟佢哋死咗去邊咧？你有冇諗過，如果佢哋嘅門徒嘅時候，係咯？你想話跟隨耶穌，但係你全部走晒啊？咁樣，咁呢個就帶俾大家去一個思考啦。究竟佢左邊同右邊唔係應該係門徒去跟住佢嘅咩？咁樣去到同一個地方，我哋唔使去第二個裝置嘅，咁然後咧就會頭先所講，每一個人都有份。呢一個我哋就係想 relate 佢啦。耶穌生命嘅糧，每一個人都有份咁樣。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主要嘅口號嚟嘅。但係當時咧係會有一個人咧專係做講嗰段經文同埋去做呢個擘餅嘅。咁我哋亦都揾咗何博士去幫我哋講咗成個故事，因為呢一個希臘文呢個字就係耶穌基督神的兒子救主咁樣解。咁一個原文就會我哋用火槍去燒咗呢一個原文嘅餅，我哋到時就擘餅俾每一個人食。我哋想呢一個救恩同埋呢個生命嘅糧可以同任何人去分享，就算你信同你未信，我哋都會同你分享。
安靜區嘅時候，佢哋已經寫咗自己個名喺個身度。所以就會喺我哋就會叫佢個名，因為我哋想叫醒佢，我哋會叫佢就係話，其實你最想你爸爸媽媽點樣叫你，或者點樣叫你個名咧，你就寫喺度啦咁樣。其實就係想用上帝叫你個名去叫翻醒你有份嘅，我個愛係同你有份嘅。即係如果你係叫豬豬嘅話，豬豬你有份㗎咁樣。這是基督耶穌基督生命嘅糧，每一個人都有份。咁我哋做呢個係交俾喺嗰一個 set 裏邊專做擘餅嗰個義工去做嘅，但係我哋就會喺側跟度會講耶穌基督生命嘅糧，每一個人都有份。然後我哋不停會重複，每一個人都有份，每一個人都有份，每一個人都有份，好慢咁樣去講，令到佢記住每一個人都有份。我哋一齊同工，就係我哋而家就一齊去為上帝去服侍，每一個人都有份。佢嗰個擘餅嗰個負責嗰個義工咧，係會讀埋呢一段字嘅，即係何博士寫嗰段文章。去到最尾啦，我哋就會去到一個空嘅墳墓，空墳墓嘅記號。裏邊係咪真係空咧？其實唔係，裏邊都仲有一個裹屍布。咁我哋做咗好多研究，裹屍布嘅形狀會係點咧？係真係好似上幾年做嗰個咧，都未係好做好多 research 喺度。但係今年我哋再將佢 upgrade 咗。其實裹屍布嘅樣好多研究就係、其實佢係應該係有人嘅形狀喺度嘅。咁我哋今年會做埋一個 wrap 咗一個人嘅形狀，但係佢餅咗冇咗嘢，空咗喺裏邊，咁樣嘅形狀喺裏邊。咁我哋知道個內容啦，但係其實我哋最主要喺呢一度嘅，俾佢一個安靜嘅時間，因為頭先一路都好沉重，好沉重。但係呢度其實我哋想俾一個盼望佢。咁如果呢啲人，我哋俾佢哋坐喺度可以傾偈，可以或者再做翻一個呼吸去休息。因為我哋全部人都會着住一個鞋套，所以係好乾淨嘅一個空間。你中意瞓又得，中意坐上去張床都得。咁一入到去嘅時候，我哋就會有一個乳香同埋沉香嘅味道。嗰個乳香同埋沉香嘅味道其實係要嚟膏耶穌嘅身體嘅。咁一入到去就有一個嗅覺，我哋就問你聞唔聞到呢一個係咩味道啊？咁樣。咁我哋係不停發出問題令佢思考嘅啫，我哋可以解答佢問題嘅，就係話空嘅墳墓代表你俾你有咩嘅代表啊？佢係失敗啊，定係得勝啊？係死亡啊，定係有將來嘅嘢會再發生啊？所以我哋就係講我哋一啲好 key 嘅嘢，就係過去、現在、將來。咁我哋就會講啦，過去係昔日，我哋而家紀念；現在我哋其實係不停重演緊。我哋每一次聖餐其實都係重演緊耶穌受苦，所以你點樣對待聖餐啊？其實我哋應該每一日都聖餐嘅，即係如果天主教嚟講，其實我哋每一日都要紀念㗎。呢一個字眼唔係淨係食復活節做嘅，其實係應該每日都做嘅。我哋而家等待緊佢再嚟，但係現在我哋係要實踐㗎。你有冇活出基督徒嘅樣式咧？呢啲你係可以講出嚟嘅。你有冇活出基督咧？咁樣盼望我哋將來會再見耶穌。咁我哋講完，等佢思考完、靜完，或者問佢有冇一啲問題，或者有冇一啲好頭先放低唔到嘅嘢，可以喺呢度放低晒佢，因為我哋已經有盼望啦。咁樣
然之後有個 projector 係會 project 咗一段金句出嚟嘅。我哋之前試過經驗可以邀請大家一齊讀，或者你亦都可以自己讀。邀請大家一齊讀嘅話，有另外一個味道。咁你可以控制當時你覺得嘅情況係點樣，可以控制自由嘅呢個，我覺得係。呢一個係喺香港就完咗啦。咁但係今次英國我哋有再多3個，因為我哋想俾大家再去諗下，我哋思考下，我哋作為一個基督徒，我哋應該要點樣遇見耶穌，或者你有冇遇見耶穌？去到第8個裝置咧，就會去到一個我哋叫做以馬忤斯路上。咁其實一入到去咧，其實係你見到呢度係中間嘅場景嚟嘅。一入到去應該係全黑先嘅。因為以馬忤斯咧，佢哋行到夜晚咧，差唔多夜晚先去到以馬忤斯。佢哋由耶路撒冷嗰度翻去，因為佢哋好失望，佢哋走翻去以馬忤斯路，想走翻去自己鄉下。咁喺裏邊，我哋會將好多行完個黑色嗰段，我哋去到好多雜誌同埋新聞嘅一個場景。咁由嗰個場景裏邊咧，其實係有好多嘅新聞，即係你會見到黎智英張相，你會見到特朗普個樣，你會見到俄烏戰爭，而家嘅戰爭，所有嘅新聞都會貼晒喺呢一度。世界嘅紛亂，其實呢度就係講緊世界嘅紛亂。你嘅目光望喺邊度？如果你目光望喺上帝嗰度嘅話，你就會有平安。你應該係要咁樣。行完過呢一度文字嘅或者即係雜誌嘅位，你就會去到一個好白嘅位，然後我哋會有個轉彎嘅喺個場景裏邊，就會即係喺個 set 裏邊有轉彎，就會係全白晒嘅。咁其實就係一個盼望嘅開始。所以我哋就會話即係我哋都有啲個 script 就係話去到一個失望、邪惡、失落嘅世界，將個仰望交翻喺上帝嗰度，係咪好黑暗啊？即係行過黑嗰段嘅時候，你可以帶住佢哋話係咪好黑啊？係咪好似而家呢個世界咁啊？然後你可以睇下啲新聞，世界嘅紛亂，你會點樣啊？咁你一路帶佢去思考嗰啲新聞。然後由黑暗去到光明，咁然後最尾嘅時候就會有一段經文，就係可以去喺個白色嘅位嘅時候就可以讀呢一啲經文，就係講緊耶穌一擘餅嘅時候喺以馬忤斯路上，然後擘完餅之後，啲門徒先至嗰2個門徒就認得出嗰個係耶穌，然之後佢就立刻有回應，係立刻有回應。嗰個立刻嘅回應就係即刻走翻去最危險嘅耶路撒冷，揾翻班門徒。join 翻佢哋一齊，你有冇嗰種立刻嘅回應，同埋走翻去個危險嘅地方啊？咁樣，嗰段路都比較長嘅，其實可以一路去思考，一路去同佢講呢一啲嘢，但係可以比較輕鬆一啲啦。去到呢度，因為已經係脫離咗過去啦，我哋已經好似去到現代。可以比較 casual，可以真係睇展覽，去慢慢咁去睇啲新聞。去到呢個最輕騎嘅展覽啦，咁因為一路都好多嘢，咁呢個去到第9幕咧，就只係會得3個釘痕黐咗喺嗰啲紙箱牆度，同埋1個疤痕喺度。咁我哋就講緊多馬，耶穌向多馬顯現嘅時候，究竟我去摸落去定係唔摸落去咧？去到可以好安靜嘅，咁然後導賞員可以讀咗段經文先，然後2咧呢度咧協助員咧就會同佢講求真。然後你就同佢講，定係多疑啊？佢求真啦，定係多疑嘅？係求真定係佢係求真多疑啊？求真？佢求真啫。佢多疑喎。佢係多疑嘅。佢
佢真係求真啫。唔係咧，佢求真，佢多疑咧。佢係求真。咁掂定係唔掂咧？咁就完咗又係等佢思考，因為好似一幅畫咁喺埲牆上面，好勁啊！係咪？你即刻接到氣我哋琴日都練咗一陣嘅。我練到咁樣，突然間射波埋。係咁樣，咁所以其實係冇錯嘅。所以隨時，如果你同嗰個人你可能之前你要即係夾咗一轉，或者我哋 rehearsal 嘅時候，最好我哋知道大家係邊一日，咁然後就夾好咗。咁你哋兩個一齊去行呢一段路，或者我哋19號嘅時候，我哋真係有晒所有實景嘅時候咧，大家就會再深刻啲。係。好啊，最尾啦，我哋去到係咪？提多利亞海，有隻船喺度啦。有個船嘅 set 啦，做咗一半，到時會再做靚啲㗎啦。有一個人喺個水裏邊，點解咧咁樣？呢個對比咧，我哋成日睇呢一段咧，會將個主要咧擺咗喺三個愛，耶穌同阿彼得嗰個愛裏邊，都會有提嘅，你可以提嘅。咁又係溫下書啦嚇，都係。咁然後喺約翰福音啦咁好多門徒咧，仲係因為彼得好失落。佢就叫啲門徒，嗰個都好感動㗎。佢話去打魚，翻去打魚，班弟兄就一齊同佢去打魚㗎啦。即係有個人佢吹雞一呼就百應，呢一個都係好正㗎呢個故事。呢一下到，但係咧我哋又去到嘅時候咧，佢就去打魚啦。咁然後咧打唔到啦，耶穌就叫佢喺右邊下網啦。然後望到咧，到時呢度咧成隻船都會係魚嘅，仲有啲魚咧喺地下彈下嘅，真係會有魚喺地下彈下。咁咧，然之後咧，咁然後咧就你哋可以帶啲人去企喺隻船嘅中間，然之後咧就望住彼得。部分嘅人啦，我哋可以揾部分嘅人過去，或者部分嘅人去望。咁你就會有一個對比啦。究竟你見到耶穌嗰刻，你係彼得定係門徒咧？彼得就即刻跳落去水度游過去揾耶穌。佢嗰個立刻嘅回應，立刻嘅渴望耶穌，其他人仲喺隻船裏邊喺度照顧住佢哋覺得最緊要嘅嗰啲魚，係咁做一個好強烈嘅對比，咁就係俾佢哋去思考啦。咁導賞員都係啦，可以記得就係講翻呢一個嗰個對比啦。咁然後如果你係彼得，你係嗰個門徒，你會係點咧？啲門徒你會係選擇邊一樣嘢咧？然後其實今日你呢句係最尾講㗎啦。你覺得大家成個氣氛完結啦，去欣賞完呢一個展覽啦，你就會同佢哋講：如果今日你遇見耶穌，其實唔係如果係今日，其實你已經遇見耶穌。你有咩回應咧？咁其實就係呢一個展覽嘅完結，就係想你作出一啲回應嘅。你做為耶穌做啲咩咧？如果可以同佢哋溝通傾嘅時候，咪就係耶穌嗰三個愛，嗰個愛唔係朋友嘅愛，唔係親人嘅愛，係為耶穌犧牲嘅愛。你有冇呢個犧牲嘅愛去愛耶穌咧？呢一隻就係嗰隻船啦，咁然後咧嚟到呢度就完啦，咁就可以落去下邊會做一隻救恩嘅手鐲啦。咁呢個但穿起救恩嘅手鐲就係免費嘅去做，等佢哋做完之後，我每日都戴住，我真係每日都戴住，我就會記住耶穌拮住我隻手嗰種痛楚，同埋我記住個救恩啦，即係行差踏錯都要睇一睇佢先至做唔做衰嘢啦咁樣。咁呢一個場景咧，咁我哋會喺呢一度咧，你都係嘅，你可以不停寫一啲你對呢個世界嘅感覺，或者你想祝福人嘅一啲説話。我哋做咗3根釘嘅一個 logo 嘅咁衣帽紙，咁你可以黐晒喺埲牆度，然之後你就可以邀請佢哋，你可以寫翻一句嘢祝福下一個人，
然後你見到有感動嗰一張，你搣起，你留低佢，你拎翻屋企，你可以每一日去睇住祝福你嗰句説話，咁然後就可以落去做手藝，係啊，然後就可以飲咖啡啦，有下邊有 refreshment 嘅。聽到呢度有冇問題想問？成個 tour 係即係10個場景係45分鐘。係。咁但係個 allocation 即係每一個場景allocate 嗰個時間基本，即係你哋有冇一個參考嘅時間定還是係好 depends on 個 group 然後 tour guide 負責？好 depends on group， 其實你過咗咧係冇問題。其實我哋想耐啲嘅，不過我哋只係寫一個時間出嚟啫。咁但係你話耐到喺度鬥2個鐘咁又唔得，因為其實你放心，因為每45分鐘只係得一場啫嘛，然後下一場係會35分鐘先嚟，所以你其實地下其實半個鐘頭內嘅只係得15個人，加埋你哋2個，只可能17、18人喺度嘅啫。咁佢哋會上咗上層，然後又會咁樣走，所以每30分鐘就會放一次，所以其實你唔會 over 咗，唔會有人嚟撞到你嘅，其實照正常。所以理論上即係regular 嗰個 duration 係45分鐘，但可能 buffering 係可能大概15分鐘。係。OK。係，同埋你嗰場嗰個地方留耐啲5至10分鐘，咁咪隨意咯，最緊要佢 feel 得到，同埋個氣氛好，係啊。同埋其實如果佢真係好想留耐啲嘅，唔緊要，佢行你同佢講話，你行完晒成個 tour， 你可以再行多次，你可以同我哋啲職員講，然後你可以自己喺嗰度，你坐喺度幾耐我哋都 OK 嘅，因為喺嗰度默想，係啊。但係只係我哋想開頭帶你哋去行一次咁解嘅啫，係啊。我覺得即係喺間貓子度，如果有個 rough 嘅 idea， 即係大概每個場景你好 rough 咁建議下，我覺得都係一件好。因為我諗大家嘅時間你講緊係咪？係啊，即係例如話你建議第一個場景5分鐘，第二個場景7分鐘，即係例如呢啲咁樣先算啦。大家唔使跟到足嘅，咁大家都有個 idea， 咁大家係。頭嗰2轉可能會搭少少，後面嗰啲好。因為我諗大家唔會咁多種，即係諗住即係成個 group 都好想走，但係因為我要10分鐘，我要點解都黐喺度10分鐘先？但係我諗大家都冇嘅，咁但係即係我可能有個 reference 咁就變得，即係因為可能有時某一啲場景可能真係，尤其是可能係地下嘅時候，可能個別有啲 group 佢真係好觸動 and then 就黐咗喺嗰度嘅時候，咁可能變咗，因為我又唔想好似搞到前邊嗰 part 太長 and then 佢後邊又開始走得好趕咁。即係我諗當然好到時好 depends on tour guide 個 time control 嘅，但係我諗有個 reference。係好，我哋俾翻個時間佢咯，係幾多？個貓紙冇寫邊個裝置有分嘅，可唔可以？可以。淨係第一個。入場之前好似空墳墓都有。空墳墓有，係啦。因為我哋要提到你聞唔聞到嘢啊？有頭先嗰度有寫嘅，空墳墓嗰度有寫你聞唔聞到嗰個氣味啊咁。然後去到另外一個味道嘅就係未入嚟個展覽之前，我哋話安靜區咧就有個真南大香膏嘅味道。唔該晒。其實我哋想佢喺嗰度有，我哋要叫佢哋預早15分鐘嚟嘅，但係做成個安靜大概5至10分鐘。即係由入場點解埋，跟住去安靜區，然之後有大概10至15分鐘，跟住就開始5至10啦。跟住就準備。係啦，就可以準備入去行個展覽。即係頭先你做 demo 嘅時候咧，嗰個張力咧係一個比較震撼少少嘅一個感覺。即係就算我聽到可以。即係你都要自己都可能做唔到呢個咁震撼嘅感覺咯。即係我喺度思考緊即係嗰個第一個場景佢好似應該有啲閃動嘅電視。閃動嘅電視節目係啦，好似係啦。咁我估有英文有中文㗎嘛？有，佢而家閃動呢個香港做，而家做有英文。我估應該係按照言語就有相關嘅 language 咁樣啦。咁喺嗰個裡面嘅時候，譬如有15個人喺間房度啦，咁我哋即係當係有2個人，好似你哋咁樣講 random 嘅對話咁樣啦，即係
我覺得係真係要 rehearse 嘅，真係知。係喺 rehearsal 嘅時候你可以去做。我覺得係自己都可能咬一咬底㗎。所以19號一定要。係啊。係啊，我哋都可能要試一次，自己作為個觀眾，即係個 audience 咁去試一次。因為個張力係好大㗎，你一個冇 expectation 入到呢個場景，就諗住睇下十字架，睇下啲釘咁成一埲咁樣，你仲要係大嗰個氣氛，大嗰個張力咧，又要有啲預備咗。係，所以其實亦都係好緊要嘅，就係你帶佢第一下經歷嘅時候，俾個第一個感覺佢，其實就影響到之後㗎啦。即係嗰個係好緊要嘅，係。同埋到時會話俾你聽有啲咩企位咯，即係例如呢一個係頭先個法院個位嚟嘅，其實一入到去就有一條柱喺度㗎。咁呢條柱我哋而家都未 rehearsal， 我哋未知道用唔用佢嚟因為耶穌被鞭打其實係攬住條柱嘅，係咪？咁我哋用唔用佢咧？我哋未諗，因為我哋未 set 好個場，咁我哋到時諗咯。但係啲刑具就會擺喺度啦。然後有呢度最尾會擺耶穌嘅罪證啦，猶太人嘅王啦。咁由呢度係電視機啦，係咪？咁邊一個位企得着？呢度會有一個台會擺住個錘啦。咁所以其實一個導賞員應該喺呢一個位嘅。然後輔助嗰個人喺 A 位同埋 B 位，佢有陣時喺 A 位，有陣時喺 B 位，等啲聲音可以由呢一度彈過去，然後佢走咗過嚟就呢度咁樣出。所以見頭先你哋講得好快，其實唔係嘅。應該可以耐啲嘅，同埋佢個 helper 嘅時候可以喺呢度講完幾句之後，慢慢安靜晒冇聲嘅時候，佢走咗嚟呢度再同佢有啲 reaction 嘅。咁所以其實呢一啲係我哋去到當時嘅時候，我哋就會做嘅。係，所以睇咗個 script，然後睇翻四福音嗰個都係好幫到自己嘅。係啊，我哋睇咗咁多次，但係每一次再睇再深入去嘅時候，又有一啲嘢我哋又好似個裹屍布咁，我哋再轉入去嘅時候，裹屍布又令我哋睇咗好多嘢，係。應該都 OK 嘅。咁我係咪要插翻？好 OK， 講少少logistics先。第一樣嘢咧，就大家我夠犀利。咁大家留意翻大家嘅時間 set up team 嘅話咧，2日星期三、星期四，我哋 official 係10點開始嘅，但係其實應該9點幾都已經有工喺度，即係佢嗰邊有同事喺度。咁同埋應該我相信阿展應該9點鐘就嚟到，揾唔到人打俾佢就 OK。咁我哋10點鐘係準時開始做嘅。我哋有2層樓要做，我哋有好多紙箱要整，所以瞓好覺。養足精神，係啦。咁頭先講咗啦，着舒服嘅衫，帶自己嘅戒刀，帶自己嘅鉸剪，帶自己嘅手套，呢啲嘢盡量自己應該，但係真係物資有限啦，需要大家一齊幫手去準備好嘅。跟住帶自己嘅 lunch， 如果你話我到時我想出去買嘢食 ，OK， 不過係有限時間嘅啫，同埋附近嘅 supermarket 咧最近。我哋喺一度最近 supermarket 咧，應該係喺Sainsbury 嘅，都行一段時間嘅10分鐘內，10分鐘內。Audi 喺上面，都係10分鐘內。OK， 係啦，係啦。咁但係對面咧，其實係有當間coffee shop 嘅 coffee truck 嘅。係啦，咁真係其實但係我好建議大家都帶自己嘢食啦。佢後面嗰個澳門上啲人好似係嘅，但係如果你出得去食完嘢，歎翻個茶翻嚟，其實我哋就唔見咗1個鐘㗎啦。係啦，所以就係辛苦嘅。我想問咧，因為我做唔到2日㗎，我淨係做到星期4嘅晏晝到夜晚嗰段時間啦。咁同埋我有問過阿 Sa 係咪可以有，即係咪淨係嗰個月邊個 time slot 先至做到？即係話
嗰個 centre open hours 先至？佢應該係6點就閂門。OK，即係冇得去。除咗星期五我哋做夜晚場啦，係啦。係啦，因為我哋唔好似香港咁可以去到咧通宵都得，我哋6點要加翻個場地去。咁所以如果盡量可以早到嚟，就盡量早到嚟啦。咁當然大家有其他嘢，咁要大家幫手啦。即係始終呢個係喺英國嘅第一次，咁好多嘢可能我哋都唔知嘅，包括我自己都未試過。係啊，咁但係啦，咁但係好似我做咗好多次咁樣，唔知點解係。我自己未試過，所以有好多嘢應該我哋都會可能要一齊經歷。咁所以都希望喺個經歷過程裏面，大家都會有所得着。咁所以就盡量幫手啦。即係你可能會覺得啊，點解過嚟冇飯食啊，或者過嚟手套都冇啊？真係冇，真係要靠大家幫手。呢個要係。因為都係自知由佢哋唔講呢啲嘢。OK，第二如果喺新田出發嘅，你可以搭213或者 SL7嘅。咁預翻好啦，啱晒嘅。OK，SL7咧預咧，因為朝頭早時間啦，其實應該都會成粒鐘嘅。跟住就會喺個 High Street 行翻落嚟，等10分鐘到啦。好，要揸車嘅話，有2個停車場。首先一個係貴停車場，我哋而家呢個係個 centre 啦，對面一站，對面呢度就係第一個停車場，佢就叫做Ashdown Road。368。This is a very expensive car park。係啦 ，because it's £3.80 per hour。£3.80 per hour。Yes, £3.80 per hour. If you park for 10 hours, it's a 38 already. So don't waste your time. We'll go ahead Monday. Another one will be just a little bit further in here. Okay, which is called NCP Kingston Fairfield. This is more fair because if you arrive after 9, so for 24 hours parking, just 15 quid. Okay, it should be more better. But if you arrive before 9, okay, there's an early bird rate. If you arrive between 6 a.m. to 9 a.m., that the whole day is £7.50 only. So if you come earlier than that, I probably will come earlier. So maybe we go to Westminster to have breakfast together. Yeah. So. APP early bird rate. APP early bird rate. APP. What does it mean by APP? So it's a early bird rate with app or? We have pay on day in here also. It's the same. Okay. But okay, just one is using the machine and another using the app only. So okay. don't be bothered by that. Okay. Okay. It's okay. So 就係咁啫嘛，係啦。APP 嚟㗎。係啦，係呢兩樣嘢啫。第一就係即係其實個揸車交通呢樣嘢啦。第二就係要準備好自己，尤其 set up 嘅。好有第三留意嘅係廣東話同埋英文嘅 tour 咧，3日都會有，但係3日嘅時間都唔一樣嘅。如果你報幾日嘅話咧，唔好諗住係咪我3個廣東話都係朝頭早咧？唔係，留意譬如星期日係幾長時間嘅，係啦。咁所以我盡量試下會唔會可以提到大家，係啦，即係可能會 send email 或者 WhatsApp 俾大家提大家，但係都希望大家可以自己記住個時間，係啦。咁同埋所有時間都係提前15分鐘去到場地會係最好嘅。30分鐘，如果係30分鐘啊！如果係tour guide 做30分鐘，因為我哋要睇下點樣。Pray first and climb down yourself. Be prepared. rehearsal 點解都啊嗰啲嘅。到最後有啲人咧，真係情緒好激動啦，好波動啦，會唔會有啲其實駐場社工可以有啲心理輔導啊？或者你後面嗰個成佢幾日都灰咗啦，已經佢又幫手英文。我哋會有個地方俾佢同你傾下，即係有其他職員會同你傾嘅，社工就未必會有，因為真係專業嘅社工，但我哋會即係同佢傾偈。會唔會有個 group 咧？即係 I mean for 安徽咁，如果係初街有啲咩突發情況，即係譬如有人情緒好激動，或者係突然間
有人整爛咗個展品whatever，咁可以 call 個 group，咁然後有 supporting team 處理個人或者處理件事。問得好，問得好。我哋會裝一個 Apps 嘅，都希望即係嗰朝或者我提前啦話俾大家聽啦，有個 walkie-talkie 嘅 Apps 嘅。咁大家個 tour guide 其實 keep 住你可以開住聽住耳機，咁你可以知道譬如最即時嘅情況，即係譬如下一 group 嚟緊喎，你去到邊度啊？或者你突然間有事話人暈咗喎，可唔可以幫手？咁你可以 walkie 講嘅。都大概可能有突發情況你做 walkie 啦，因為始終有固定嘅，唔係全部都 tour guide 嚟㗎嘛，有固定嘅負責人喺可能唔同地方。咁譬如安靜區會有啦，會係發覺即係搣餅嗰個會有啦，咁refreshment 會有啦，咁所以總之係 call 啦，即係譬如同埋譬如即係有人受傷，有人暈咗，咁場地合法地應該係有個 first aid 嘅人嘅，咁但係我哋現場都應該知道有好多有人識急救，咁我哋都會安排好嘅。其實希望睇下到時嘅人數啦，最理想嘅其實係 tour guide 同埋個 helper 係唔需要理呢啲嘢，我哋會有多另一個職員去跟住晒成個活動，或者係我未試過做 tour guide 嘅，咁或者未試過做 helper 嘅，我會跟住去睇一兩次之後，下一次就輪到你做㗎啦，咁樣我哋都係想咁嘅。